今日帶大家行去深圳嘅燕蘭站，喺 C 出口一上嚟咧就會見到呢間酒店，新起嘅。之後隔離咧就有一個新燕蘭購物中心，呢度有好多食肆嘅，成條街都係食嘢多。特色嘢都有嘅，因為好多唔同地方嘅特色嘢。咁咪叫華強北眼鏡城，好高嘅酒店。行入去睇下。新開張，所以咧都唔係好多人行。新商場即係冇乜人行，不過就好大咯，碌拎都得。有啲地方都未租得出嘅，空嘅。眼鏡中心咧都仲未開嘅，即係留咗個位俾佢嘅，即係好大嘅。如果將來佢開得成咧，真係好大啊！好多都未開嘅。4樓眼鏡城開咗啦，4樓全部都係賣眼鏡嘅。真係冇客，可能我哋早得滯。依家係晏晝點半咯，好多都係未開張。真係超大嘅。佢有分咧好多棟樓嘅，全部眼鏡。今日同大家講到呢度，下次見啦！記得點讚、訂閱及點讚，拜拜。